Hello，大家好，歡迎收聽堅貼地占星頻道。今日有我哋三個，我係 Ida。Hello，大家好，我係 Ashley。Hello，大家好，我係 Scorpio。兩位好，又到我哋3月嘅星象報道啦。咁啊，其實哇，即係過完農曆新年咧，就已經有好快就要講3月嘅呢個星象報道。咁我哋而家喺2月尾，差唔多尾錄音啦。咁啊，啱啱琴日咧就係呢一個海王星同土星咧，就喺白羊座呢個合相咁啊。咁啊，呢個即係上升上咧，我哋喺2月份嘅星象報道已經講咗，或者係1月份都講過好多次啦。咁啊，大家可以聽翻嘅。喂咁咧，Ida，係喺呢個位置咧，我想補充下咧，你記得咧你自己喺個 Facebook group 嗰度咧，你自己有個 group 噶嘛？咁嚇係咪寫話咧？最近好紅嘅叫做東奧啊，咪有一個即係好海王同好土星白羊座嗰種嗰個男仔咧，嚇即係好展現到佢哋合相嗰種嘅美係感啊！啊，係嘛？即係又靚啦，又好夢幻，即係。但係佢哋又好兇啊！即係好有即係嗱，靚嗰個部分咧，我哋可以即係用呢個海王星嘅質地啊，或者個特質去配合啦。而運動，你明唔明啊？運動我哋就攞白羊座嘅特質去配合啦。咁所以我覺得，咁佢又好勤力啦。咁勤力啊，務實呢啲就係土星啦。咁我成件事就覺得好土海白羊座合相咁樣啦，成件事都咁樣。咁同埋個東奧嗰扎滑冰嗰扎人咧，唔知突然係啊，間好似好紅咁樣喎。好靚，又係靚又好又運動，跟住佢哋係咯。啲做啲動作其實又係非常之高難度，但係又靚喎，即係係啊，好好夢幻啊，同埋好似好即係全世界嘅焦點都擺晒落去啊，咁樣咯，好不可思議，我覺得單嘢咁樣，我即係好形雖然我哋容到呢一個都係咯，嘅係啊，好靚，呢個呢個能量冇錯，非常之好。呢一個海係王星同呢一個土星喺白羊座嘅合相嘅能量咁樣，係咁所以咧2月份咧，我哋就係即係好似一個，我哋成日話佢一個 reset 嘅階段，一個格式化，一個 format 格式化嘅階段。咁啊嚟到3月，咁我哋就一切就要重新開始啦，要開機咯喎！我哋而家係咪？嗯好啦，咁嗯我首先講下第一個3月份嘅星象先，就係呢個火星入雙魚座。咁啊，火星入雙魚座，某程度當然係冇咁活力充沛啊，能量滿滿啊，因為始終都係一個火星喺一個水元素嘅立場咁樣。咁啊，連隨咧喺第2日咧3月3號咧呢個處女座嘅滿月係嘛？同時嗯，間係新月咧就嚟啦。咁啊，交俾阿 Scorpio 同埋 Ashley，你哋講下呢個滿月有啲咩特別，同埋佢啲資料係點樣啦？嗯，哦，咁好啦，咁呢個咧就係呢個處女座嘅滿月嚟嘅。咁呢個滿月咧，亦都同時係一個月食。咁啊，佢就咧發生喺3月3號啦。咁個度數咧就係呢個處女座嘅12度左右嘅。咁啊，嗱，咁啊，我就講講咧喺我哋占星上面咧，其實咧我哋好睇咧一個星盤上面咧，佢咧將佢12個星座排晒一個圈嘅時候咧，咁每個星座咧就都會同佢對宮嘅嗰個星座咧產生一定嘅互動嘅。咁尤其是喺日月食盤度咧，咁啊對宮嘅互動咧就更加重要添嘅。咁啊呢個處女座嘅月食咧，咁啊佢咧就咧位處於呢個處女座同埋雙魚座嘅呢條軸線裏面。咁啊處女座咧同埋雙魚座咧，就好強調一個秩序與混沌之間嘅衝突嘅。咁我等我翻譯翻做人話先啦。咁就即係話咧，你喺呢段時間裏面咧，你就會重新去到檢視翻你嘅生活啦、你嘅工作啊等等各方面咧，有冇一啲咧平日做慣咗嘅習慣，但係呢啲習慣咧，其實對自己有害嘅時候咧，你就需要清理佢啦。咁啊咧。除此之外咧，咁呢個處女座咧，亦都同我哋個生活嘅保健有關係嘅。嗱，Ashley，你不如講下咧，呢個處女座月食會點樣影響我哋嘅生活啊、保健啊各方面嘅嘢？我覺得今次嘅月食咧，即係處女座月食啊嘛，我覺得係會回歸一啲嘅個人嘅習慣啦，同埋身體嘅一個訊息嚟嘅。咁我覺得喺呢段時間你都要好好注重自己嗰個身體嘅狀況啊。除咗可能會唔會係太多嘅事情令到你好大壓力啊，或者喺飲食上面啊，或者係啲個人嘅習慣咧，即係我覺得要好重新再去 review 一次，究竟對你嘅身體係
有啲咩影響咯。即係阿 Ida 你好明白最近係係咪啊？啊，好清晰。因為係啊，新年咁食得多咗，咁啊中央就肥胖咗啦，咁啊，咁某程度我都啊，不如趁呢、一個月食啦，處女座月食咧，就用揾阿 Gemini 啊，AI Gemini 咧就幫我諗幾個減肥嘅方案咁樣啊，8星期內點樣做咩運動，食啲乜嘢咁樣，咁我都決心啊，喺呢個處女座月食裏邊咧就開始實行啦。到時兩位記得督促一下，我要做得好啲咁樣咯。我冇自己咧問題。都用緊 AI 咧幫我，因為我係嗰個即係嗰個心跳有啲即係想 train 翻自己嘅心肺功能咧，我都要花啲時間去 train 翻啲跑步啊，令到自己心肺功能強大咯。我都係同你一樣啊，Ida，我哋一齊加油啊！咁啊，Scorpio 要提我哋兩個要做運動啊，唔該你啊。放心啦，我都會做，我都要做翻啲重訓。嗯，好，跟住到3月6號咧，就阿金星咧就進入呢個白羊座啦，咁樣。啊，金星去白羊座咧，就係一個麻麻地嘅位置，因為始終啊一個好即係要競爭嘅白羊，係咪啊？同金星咁講究和諧咧，其實係唔 friend，即係唔協調嘅咁樣。咁啊，頭先都講過啦，海王星同阿土星咧已經喺白羊座合上咗啦。咁其實某程度呢粒金星咧就會同時間去咗白羊座之後咧，就會跟海王同埋土星就相遇嘅。喂，某程度金星係關於呢個愛情啊感情關係，兩位有咩建議俾大家啊？喺3月初嘅時候萬一有啲嘢見得係好美麗、好和諧、好誘人嘅話，其實要點樣去判斷佢係真定假咧？請問？唔係我係建議，如果係單身人士嘅話咧，咁你喺3月份咧，真係好似積極行動咯，因為你要配合你團火咧，去揾你嘅另外一半啊嘛，啱唔啱啊？嗯，白羊座啊嘛，係咪先？梗係係冚冚聲去啦。係咁你至於即係我本人係一個雙魚座啊嘛，咁我梗係即係佢表面嗰一面咩虛無縹，即係好虛幻嗰一面嘅話，我係唔 care 㗎。你明唔明啊？即係最緊要係係，梗係啦。咁你因為當我佢嘅現實係點唔重要咯，最重要係你出咗行動咗，入咗去揾到，再去入呢一個關係 enjoy，然之後先至再睇後續係發生咩事先啦，係咪先？嗱，阿 Scorpio 呢個我建議啊，你點睇先？誒，咁樣街角遇到霸道總裁咁嘅開心啦。咁但係咧因為呢個金星咧入呢個白羊座手啦，咁啊如 Ash 話齋啦，都非常之熱情嘅。咁啊大家都好直接啦，中意咩就去買啊嘛。但係咧就好慘，但係咧因為呢個金星入白羊座之後咧，跟住咧又會咧接二連三咁樣撞上咗海王星同土星，咁啊就會大家感覺到咧一種咧來回地又有折返嘅感覺啦。係因為咧土星咧就真係好不幸地要逼你去面對咧一個現實，就係呢個霸道總裁可能根本冇錢嘅，係你以為佢係喎。有錢嘅啫。喂，我 feel 到你咁樣講霸道總裁，跟住原來冇錢，我覺得好坎坷啊！呢單嘢，我覺得，所以大家真係要清醒啲啊！到時去到嗰刻，唔好發生呢件事喺你哋身上，搞笑。喂，霸道總裁係 KK 原嚟咁，都好符合呢個劇情。所以咧，即係萬一真係喺3月7號左右啦見到一啲好夢幻、好唔真實嘅嘢，你就真係要相信係好夢幻同埋唔真實咯。即係要睇，即係唔會係咁美好嘅咯，一切都係咪咁講啊？嗯，冇錯冇嗯，錯，有警覺好，先啦，要。有警覺先係啦，即係大家提防騙知道先啦，子啊，提防係啦。騙子啊。提防別提子。好啦，跟住去到3月11號咧，木星咧就會順行啦，喺呢個巨蟹座15度咁樣，終於都順行啦，即係佢逆行咗幾個月。咁啊，其實某程度係一個好嘅星象嚟嘅，即係其實一年係咪啊？有20個星象係唔好，但係只係得6個星象係好嘅。我成日覺得嗰個百分率噶嘛。咁啊，木星順行咧係好事，尤其是木星仲係喺巨蟹添咁樣。咁啊，某程度咧，我覺得會有幾個即係好嘅影響會帶到嚟嘅喎。你覺唔覺得會咧Scorpio？嗱，咁啊，至少咧，木星而家就喺呢個巨蟹座啦。咁啊，巨嗯蟹座咧，咁就
明顯同家有關係嘅，同嗯屋企有關係嘅。咁啊，如果嗯你係呢個世俗占星嚟講咧，咁啊巨蟹座同房地產都好有關聯嘅。咁啊咧，咁啊過去啲2、5年啊，咁啊香港都即係經驗咗一啲即係波折啦。咁啊，你尤其是喺房地產方面啦。咁啊，所以呢個木星咧喺呢個巨蟹座順行嘅呢段時間度咧，咁就好可能咧有翻少少嘅小陽春咁俾大家啦。咁嗯啊〜但係就咧，因為呢個木星咧，咁啊喺呢個巨蟹座都係中間嘅度數之後就順行啦。咁啊，嗯。所以其實佢留喺巨蟹座嘅時間就真係唔係好長嘅啫。咁啊，所以就大家要留意翻啦。咁啊，真係要入市就真係要小心少少嘅。咪如果要買樓賣啊，即係賣就 賣 OK，就可賣就以 OK，係。喺三趁呢個月時間，係啦，3月11號後面咧就積極處理啦咁樣。嗯。咁啊，雖然我哋好似係入去獅子座，好似係6月定7月咁樣啦，咁佢嗯，成個氣氛就會變噶啦。咁啊，提醒下大家啦。冇錯冇錯，冇錯。把握時間啊。咁啊，木星順行之後咧，咁啊好快咧就係到呢一個新月啦。咁啊呢一個新月咧就坐落咗喺呢個雙魚座嘅咁樣，咁啊又交俾你啦，Scorpio。好啦，呢個新月咧就咧喺呢個雙魚座裏面，咁得嚟咧，仲要係呢個雙魚座28度添，咁啊好明顯地咧都係有一個承先啟後嘅作用啊。咁個新月咧就發生喺呢個3月19號嘅，咁啊，所以咧就我就睇到咧呢個雙魚座嘅新月咧，其實咧隔離咧都跟住咧都好幾粒咧呢個喺白羊座嘅，剛才所講啦，就金星啦、木星唔係金星啦、土星啦，同埋海王星嘅，咁啊都會係一個感覺上面都係真係好明顯，真係要掉低啲舊嘢，開始啲新嘅嘢啦。咁呢個剛才都有講啦，咁啊呢個月食嘅時間咧，就係要走去反思自己有啲咩生活嘅態度啊，有啲咩生活嘅習慣要放低啦。咁啊反思咗呢半個月之後咧，咁啊真係一個新開始咧，就等緊大家嘅，係嘛？其實都幾好啊，因為其實即係所有星星都係仲喺雙魚座啦，而佢嘅木星咧就係喺呢一個巨蟹座咯。咁個感覺都呢個新開始都幾有能量咯，即係好似都幾正面啊！即係你唔好話啊，土海金星都喺白羊座，唔好理住先啦咁樣。至少啊木星咧都支持咗呢一個新月咯，我覺得個能量都幾 positive 嘅，同唔同意？嗯，同意。係啦，咁啊，其實咧，即係有個好嘅開始啦，就連隨咧，就係去到呢一個太陽入白羊座，係咪啊？咁跟住就係春分啦，因為太陽入白羊座0度咧，就係我哋即係占星界嘅一個啟動嘅，即係一年嘅啟動嘅新開始啦，咁樣。咁啊，所以咧個時間點咧就係3月20號夜晚黑嘅10點45分咧，就係呢個春分。白羊座嘅0度開始啦，咁啊，咁啊呢個其實呢個春分嘅盤咧，就同呢一個頭先嗰個新月嘅盤咧，其實差唔多，因為爭1、2日係咪一半日咁樣，咁啊所以都差嗯。唔多，只不過個月亮同太陽都去咗白羊座咁樣咯。咁呢個即係我唔知啊，喺個星盤上邊你有Scorpio 話你話今日已經有研究過呢一個春分盤係咪啊？冇錯冇錯。咁啊，之前都喺我自己嗰條 channel 度都有輕輕去到即係解過下呢個春分盤啦。咁啊，我都即係執翻重點出嚟啊。咁啊，都未必大家對呢個世俗占星咁有興趣嘅。咁嗱，首先呢個春分盤咧，咁啊，佢嘅上升點就係天蠍，跟住下降點咧就係金牛嘅。咁嗱，大家記住呢一條線先，因為呢條線咧，嗱呢個盤咧就用香港嘅地區嚟起嘅。咁啊，就即係話咧，呢一個盤咧係講緊大致上嚟緊香港嘅呢一年嘅運勢啦。咁啊，就會係由呢個26年嘅3月到27年3月嘅呢段時間嘅。咁就呢個上升點同埋下降點咧，就分別都壓住喺呢個金牛與天蠍嘅軸線咧，都係講錢嘅問題㗎啦。咁啊，今年我哋都仲要繼續去努力咁啊開財源嘅，我相信大家都有咁嘅壓力喺度嘅。咁啊，仲有比較特別少少啊，因為嗰個
下降點咧就係因為由啲金牛所主管嘅，咁金牛嘅主星咧就係呢個金星啦，咁啊金星就入咗白羊座，咁啊傳統嚟講咧金星入白羊座咧就唔係一個好比較順利嘅位置啦，咁啊而下降點咧亦都同呢個香港嘅外交啊等等係有關嘅，咁啊就喺呢個外交代表住外交位置咧就擺天王星喺度嘅時候咧。都暗示咗其實嚟緊呢一年裏面咧，香港嘅外交嘅風波都會比較多少少嘅。咁啊，大家都會即係可能會睇到好多好驚濤駭浪嘅事件咧，圍繞住香港咁啊發生㗎啦。咁啊，大家有冇啲嘢想講啊？我覺得嗰個天王星合下降點真係有啲好似我哋好似會突然之間由不能叫做預測嘅不能係啦，事情喎。不能預測嘅時候，不過可能係合作伙伴突然之間反面咁樣啦。即係而家即係最近Donald Trump 嗰個即係點講咧？好似大家嗰個又可能好 friend，跟住突然之間變仇人咁樣，好似成日都會發生咁樣咧。而呢一樣嘢係對呢個盤嚟講係香港好似一定要接受到，即係一定要經歷呢樣嘢咯。而我哋就可能要好好地去觀察究竟發生咩事。係啊，所以即係可能呢個，因為其實佢真係好近下降啦。咁可能喺春分之後唔夠一個月內，咁有一啲即係不能預測嘅事情會發生啦。咁樣咁啊，嗯當然啦，講得不能預測，我都唔知會發生啲咩事。只不過可能即係有啲突然要改變嘅情況咁樣會出現嘅話，咁啊到時大家就即係要有一個心理嘅準備去即係迎接一啲新嘅改變啦，就係咁樣咯。嗯，冇錯冇錯。咁咧好快春分之後咧，第二日咧就水星順行啦，終於都噔噔噔噔。阿 H，你去完旅行未啊？翻咗嚟㗎啦，應該當其時，即係而家未去順行你就會嘅。翻嚟啦，係咪？未順行就翻咗嚟㗎啦，阿應該未順行就翻，係我成即係逆行，個係啦，成個 trip 喺逆係行裏冇錯邊發生，好冇錯冇錯。very good，即係擇時擇得非常之好啊！咁樣，咁唉，就水星就喺呢個雙魚座順行啦，咁啊好事啦，咁啊其實即係大家如果即係有啲咩要簽約啊，係咪啊？要即係轉工啊，要做一啲新嘅合約買賣咧，都不妨喺呢一個3月21號之後先做咯，係咪啊？即係橫掂都等咧，都等多嗯，大半個月先去做啦，咁啊水星順行之後咧做大決定啊、簽約啊，都係一啲比較好嘅時機咁啊。咁嗯，啊，去到最後一個星象咧，就係3月31號咧，阿金星去到金牛座喎，係咪啊？頭先就話白羊就 no good 啦，咁啊，而家金星金牛座就比較和諧啦，成件事。咁啊，有咩嘢大家鼓勵喺3月底去做咧？3月都最尾嗰日嚟噶咯噃，都真係最尾嗰日嗰個金星入呢個金牛咧，都係已經最尾嗰日啦。咁啊，金星就擺喺金牛座咧，咁啊，大家都會尋求翻一個比較安定嘅交往啦，尋求翻一個比較舒適嘅享受啦。咁啊，之前咧嗰啲霸道總裁咧，如果能夠捱到今日咧，咁我相信咧都有機會開花結果嘅。咁啊，大家唔好咁衝動，睇多佢啊，都唔使一個月嘅，即係觀都係察多大半個月，觀察多個月先由呢個晒咗一個係窮 L 咁就係變成一個真正真嘅霸道總裁。係啦，可能嗰句佢係扮窮 L 嘅，可能佢真係霸道總裁嘅，你睇真啲可以證明佢唔係 KK 員過嚟。唔係 KK 完過嚟嗰班，哇，好好笑呢、冇錯個搞笑，即係成件事，只要大家係密切觀察，成件事就會有新嘅改變，係咪？嗯，佢係咪真係霸道總裁咧？去到月尾你就知㗎啦。好同埋有春分啦，Ida 你自己有冇啲乜嘢嘅活動啊，係會搞喎，啊？我真係有諗過，因為成日啲朋友話你做咩唔搞個春分許願啊咁樣，咁我都糾結咗好耐，因為其實咧，suppose 嗰個運作就係喺春分之後第一個新月先至係叫做春分許願啊嘛。嗯嗯但係你明啊，即係第一個，如果萬一喺春分之後再等下一個新月，就係去到4月咯，我又覺得好遙遠啊，爭好耐。咁啊，跟住同阿 AI 傾完偈之後咧，就話不如咧就喺呢一個雙魚座新月，啱啱喺48小時內就做呢一個春分許願啦。你明唔明啊？即係其實佢即係爭一日啫嘛。咁所以嗯應該我就會係喺呢一個3月21或者22號咧，就會有一個 online 嘅一個
春分許願圖啦，即係大家教大家用 Canva 咁樣去做一個許願圖咯，就係咁樣咯。嗯你哋都要參加，一定要參加，逼你哋啊！你知啊，好啊，霸道我哋霸道一齊總裁啊嘛。唔係我哋一齊去建祈求霸道立自總裁己，出現，我哋一齊建立2026年嘅健身嘅哦好課程，喎冇錯，即係將嗰健身課嗰個中央嗰個肥胖係咪變成一我條？至少要減翻個10磅啊，係啊，同加埋油減翻10磅，嗰條腰一定要出翻嚟，嗰幅圖一定要有條腰咯，我會覺得係。冇錯。咁你詳細嗰個 online 嗰個條，即係如果報名嘅話，要點樣哦，報名？會到時我已經係因為都運用好多 AI 嘅配合啦呢一期嘛，咁應該到時有條 link 擺咗出嚟，大家就可以即係去我哋網頁報名又好，IG 又好，Facebook 又好，撳條 link 就可以報名咁樣，俾錢報名就得㗎啦，就係咁樣咯。好啊，咁我哋到時一定會參與。要啊，係啊，要啊，一定要一齊共創呢個美好將來啊！即係2026年嘅一個新嘅一個計劃咯，就係咁樣。好，明白，有冇補充？冇啦冇啦，好啦，咁啊多謝兩位啦。咁我哋下一個月就再同大家講下4月嘅星象報道啦。係下一個月會回顧下我究竟個水逆旅行會點樣。好啦，我哋下個月再見啦，好，拜拜拜。拜。好，拜拜。